NFT 係藝術品，係潮物，定係起晒格嘅卡通公仔啊？無論你識唔識，又或者只係覺得係炒作揾笨，但係 NFT 咧已經成為咗最熱門嘅話題啦。有人視佢為無限商機，炒中一隻啱嘅，一日升幾千甚至幾萬倍都得。有人甚至話，如果你跟得貼又有眼光嘅話，隨時炒半年就可以財務自由。咁究竟 NFT 係啲乜嘢？ NFT 嘅世界又係點嘅呢？今次 Gadget Gang 就揾嚟兩位香港嘅80後，佢哋唔係炒 NFT， 而係更進一步自己整 NFT， 更加唔係一兩幅畫咁簡單，而係一出咧就出成近萬隻，有故事、有後續、有遠景嘅真 NFT project。Hello， 我係林春馬。Hello， 我係 Robert。各位觀眾請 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Gadget Gang 嘅 channel 啦，同埋撳埋個鐘仔咧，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到 Gadget Gang 嘅片啦。NFT 嘛，其實佢嘅意思係解 non-fungible token， 同埋有一種叫做 fungible token。咁乜嘢叫 fungible token 咧？就係講緊我哋大眾都認知嘅 Bitcoin 啊、ETH 啊嗰啲 token 嗰啲 coin。譬如你有1蚊，我有1蚊。大家係同等噶嘛，對等噶嘛，咁呢啲就叫同質化嘅代幣啊，係啊，即係我有一粒 Bitcoin， 你有一粒 Bitcoin， 我哋進行交換，咁嗰件事係一樣嘢嚟噶嘛，撈埋都係一樣嘢嚟噶嘛。你唔會介意同我嗰粒？你唔會同佢介意同我換噶嘛。NFT 就係等於喺token 界裏邊嘅一個 product， 你當係 product， 係啦。咁所以佢嘅應用係唔單止係藝術品，即係佢可以係一張樓契屋契。佢可以係一隻馬，佢可以係一架車，因為佢喺裏邊係有一個 smart contract， 即係佢可以話你唔好得刪改嘅，你裏邊嗰個 coding 咧係就係邊個持有咧，全世界人都睇到，或者邊個人持有過嘅話咧，全世界人都睇到，但係你係冇得喺中途係刪改同埋改變，咁所以就佢應用喺 art piece 上面就好 fit 啦。做自己嘅 artwork 去賣俾人之外咧，其實嗰個 artwork 背後咧，因為成個 project 有1萬隻咁計啦，咁係呢啲嘢係應該要有用途嘅。咁佢會有 roadmap 啊，講下呢個 project 走到終點嘅時候，呢啲 holders 會得到啲乜嘢價值咁樣。咁同埋喺成萬人甚至乎更多嘅人喺個 Discord 嗰度入邊組成形成咗一個 community， 佢哋有個好強嘅 spirit 喺入邊嘅。即係大家有個共同嘅嗜好啊，或者有個共同嘅目標要去達到咁樣。咁我覺得嗰樣嘢係好正啊。咁其實我哋每買一張 NFT 咧，我哋可以入到佢哋個 project 嘅一個 community 嘅，係一個用 Discord 啊，係一個因為你入邊有啲 server， 一個 server 一個 group 嚟嘅。咁佢哋會定期會搞好多啲 contest， 一啲比賽啊。即係佢就接到一個咁大型嘅漫畫嚟做啦。咁有時佢哋嗰啲社區搞一啲比賽，我都有去玩咧。我曾經都試過做一個 logo 咧，我用咗9個字，時間做 logo， 我係贏咗1個 ETH 㗎，係啊，1個 ETH 係價值依家嘅4500蚊美金。我做過好多大大小小嘅項目，有啲 D-App 啊，又或者係一啲項目上我做一啲 design 嘅 director。咁我一早已經聽到 NFT 係啲乜嘢嚟嘅，咁但係 NFT 嗰個門檻咧，我哋嗰陣時睇嘅新聞報導咧，全部都係話，哇破頂啊，話可以賣到幾多千萬啊咁樣，所以我就覺得，哇我接觸唔到喎，所以我冇去了解佢。因為 blockchain 大家講起 blockchain 就會覺得 Bitcoin 啊、以太幣啊，你係唔會覺得同藝術有關係嘅。咁突然之間去打開呢道門，我係覺得，哇好似係真係為我而設嘅呢件事。咁我就周圍去話俾一啲 creator 聽啦，話有啲咁嘅嘢，你哋可以試下。即係我覺得對於佢哋嚟講，呢個係一個機會。初玩嗰陣時咧，我其實就係畫完就放上 OpenSea。咁其實 OpenSea 呢個名改得太好啦，即係你放啲嘢上去咧，就好似掉咗落個海度咧，其實冇人會揾到嘅，係啦。咁所以你就要用其他方法去話俾人知，我有啲嘢放咗上 OpenSea 咯。咁最直接方法就係 Twitter 啦、IG 啦。咁呢啲都好被動嘅，咁又好彩咧，就係嗰段時間咧，係4月零啦 ，Bored Ape 啱啱出，
CryptoPunks 賣得好好，上咗拍賣會，咁就開始好多人好主動去喺 Clubhouse 嗰度就講呢啲嘢。上面其中有一個人有個 speaker 就話：我啱啱去 OpenSea 睇到你嘅作品，我買咗你第一幅 NFT 啦。希望你將來發展得好好啦。咁我呢個第一個 NFT 就好有意義啦。咁嗰下就會覺得哇，好神奇啊！就開始繼續畫啦。咁又真係 keep 住有人買啦，有人委託我畫啦。咁後尾賺咗少少 ETH 就走去買人哋啲 project 嘅時候咧，開始畫我自己買翻嚟嘅嗰啲 NFT 嗰個 collectibles 叫 Dead Hats， 因為嗰隻嘢本身係 3D 嘅，我畫到佢 2D 平面變翻漫畫咁樣，咁佢哋就覺得好新鮮，咁就又係佢哋就走嚟揾我畫咯。初我自己畫嗰個系列咧，就即係我畫我自己頭像嗰個系列咧，就好平嘅，就係 0.0 一個 ETH， 講緊係幾百蚊港幣咯。咁後尾開始，我而家幫人畫嗰啲 Dead Hats 嘅二創咧，就最貴個幅係 0.2 個 ETH， 係啦。咁嗰度係而家幾錢啊？0.2 35000一個 ETH， 900蚊港紙，唔係900蚊美金，8000蚊到咯我諗。之後佢哋更加得到 project 嘅創作人賞識，出高價要求佢哋畫相關角色嘅漫畫。至於有幾高呢？呢度就唔方便透露啦。總之聽到呢係會話一聲嘅。而呢一個小小嘅成功，亦都燃起咗佢哋製作更大型 project 嘅決心。我哋去畫一啲畫去賣，但係我哋都估唔到係真係有人去買我哋嘅作品。咁然之後我哋買咗作品呢，我哋嘅錢呢，我哋就去睇多啲唔同人哋嘅作品啦，參考人哋嘅作品啦，睇下人哋點解可以咁成功。跟住之後我哋就覺得，喂，不如玩大啲啦，不如我哋去，即係我哋睇到好多 project， 一啲好大嘅 project， 1萬隻嘅 collectible， 佢哋都係一個組合，都係4-5個人就可以做到成件事。市場上好似仲有啲，即係仲未出現一個我好中意嘅主題，就係足球。咁於是我就開始諗，會唔會我自己可以做一個咁樣嘅 project 咧？冇可能有一個地方係唔講足球嘅，我覺得。你上到 blockchain 都應該係咁，我覺得。咁於是我就開始諗好多 ideas 出嚟啊，就不停一諗到就同佢講，咁都同佢講。我就諗，我想擁有一間球會啊嘛。咁如果我出1萬個球員嘅 NFT 咧，我哋自己畫嘅，好靚仔嘅，賣俾人之後。咁嗰啲人買啦，係咪？佢買球員，佢買夠一隊，佢咪可以自己成立一間球會咯。然後我哋做隻 game，佢哋就可以喺入邊比賽。咁跟住我就將呢個諗法話俾佢知。咁今次佢話：OK 喎。我哋諗嗰陣時都幾新㗎。我哋個籌備時間比較長，所以而家其實都好多 project 係講緊自己會做 game， 甚至乎佢哋嘅 game 係會叫做 GameFi， 佢哋會做埋一啲遊戲幣出嚟嘅，佢哋係會。咁但係我哋自己見到好多 project 承諾咗話會出 game 咧，其實佢哋賣晒之後咧，3-4個月之後都冇消息嘅，甚至乎係仲話揾緊 studio 幫佢哋做隻 game 即係可能得個 concept 乜都冇。咁但係我諗我哋嘅分別就係我哋未賣之前咧，我哋已經設計緊隻 game 其實game 入邊嗰個玩法啦，入邊嗰個操作啦。界面啦，等等，我哋其實已經有，即係總之未需要寫隻 game 出嚟之前嘅一啲前期設計，我哋都已經有晒喺度。咁我哋甚至乎其實我哋本身個 programmer 佢都係可以有個團隊隨時 ready 去同我哋一齊開發隻 game 㗎。咁所以我哋一賣晒，其實我哋就會立即去啟動嗰個遊戲嘅編寫。咁我哋預期啦，賣晒之後3個月內就會出㗎啦。咁我相信暫時未有一個 project 係做到呢個地步。
我哋呢個 project 係8888隻，我哋 generative 嘅，我哋畫咗，我哋設計咗400幾個特徵，咁就分咗18個類別，咁每一個角色都會係，即係每一張 NFT 啦，都會係5至到15個種類砌出嚟嘅一個咁嘅角色咯。當中可能包括有唔同嘅頭髮啦、唔同嘅服裝啊、唔同嘅鞋啊。咁但係我同阿春馬係唔識 3D 嘅，係完全唔識 3D 嘅。咁但係我哋想我哋個 project 係做一隻 3D 嘅 model，我哋唔想係咁平面，我哋想，因為始終同 gaming 有關係。咁我哋就去同埋你啦 ，2D 嗰陣時已經好多啦。係啊，我覺得即係其實大家上 NFT 或者喺 blockchain 嗰度都係要啲新嘅經驗咯。咁所以我哋覺得都未有 3D 嘅 project 係好爆紅或者係做得靚，真係。我自己覺得有幾個因素啦 ，owner 嘅人數啦，你個 project 嘅活躍程度啦，即係譬如有好多 project 點解佢會一下降到落去0咧？好多時都係好啦，我買晒我1萬隻 project 啦，佢係唔再理嗰個 community 嘅，即係佢就冇嘢去 upload 啊，即係佢冇話俾你聽，你 hold 住我哋嘅 NFT 究竟有啲咩得着咧？冇，佢哋就買完就算啦，由你哋自生自滅啦，咁就由佢一直boom咁啊，佢都冇去做一啲嘢去招攬一啲新嘅人去睇到佢，咁冇新嘅人入嚟，咁佢哋揸住嗰啲 NFT 嗰個咪活躍咯，佢哋係買唔到嘛，二手市場冇咗，咁變相就會歸零啦。呢個就係我哋見到嗰個現象係咁啊。我自己覺得就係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而家好多 project 都好似我頭先咁講咧，係冇實用價值咯。咁冇實用價值嘅嘢就冇人需要佢，冇人需要佢，其實就照計就冇人要嘅。咁頭先我哋講就係而家就有啲虛榮心加持啦，有啲係獵奇心態啦，即係到底咩嚟㗎？有啲就係投機心態啦。咁當大家都發現入邊再冇呢啲咁樣咁虛嘅價值嘅時候，咁嗰啲 project 自然就會歸零咯。好似頭先咁講，冇人接手就歸零。但係如果嗰樣嘢係長期有人需要嘅，即係好似嚟都係架車咁啦，我唔中意架車，我而家想攞出去賣，咁佢仲行得㗎嘛？咁自然有人接手㗎。你賣平啲咯最多，咁但係佢都唔會歸零嘅，係咪先？咁我覺得而家就係一個 NFT 越嚟越多，即係啲 collectibles 啊或者啲大 project 咧越嚟越多歸零嘅項目，其實就係暗示緊個市場其實應該要有啲進化。係我哋其實喺個呢啲 project 呢啲歸零 project 未大幅出現之前，我哋已經覺得唔妥，即係唔應該係咁，應該有啲用處嘅。咁所以我哋就開始去研究到底佢個實用價值喺邊度咯。你擺埋落去一下就知結果嘅遊戲就好多嘅，但係嗰啲 project 都死得七七八八，其實係啊。而我哋見到好多嘅我哋嗰啲 roadmap， 我哋 NFT 嚟講叫 roadmap， 即係我哋譬如我哋做生意嗰啲叫 proposal 啦。佢哋有講話我哋完成買到幾多，我哋就會做啲乜嘢，做啲乜嘢。咁好多時我哋見到好多 project 都係話做 game 係啦，即係同你講我承諾我做 game， 但係最尾都係爛尾，都係做唔到啊，係啊。咁所以大家去買一啲 NFT 你要睇清楚啲咯，即係要入佢哋 community 睇下佢哋嗰個會唔會定期 upload 去做嘅進度啊，遊戲 develop 到去到咩地步啊，咁樣要去清楚，要去自己睇咯。就一定係 dead hash 㗎啦，實力係啊，即係其實而家炒到好最高嗰啲就一定有實力㗎啦，即係 CryptoPunks、Bored Ape 呢啲一定有實力嘅，呢啲都符合頭先我哋講嗰啲嘢，佢俾啲新嘅嘢，佢推進緊個 NFT 同 blockchain 嗰個發展。係我哋嗰陣時用自己沉迷嗰個賺嗰啲錢，我哋去投放嘅就係第一個 project 就係 dead hash 咯。咁呢一樣嘢係令到我哋對 collectible 產生興趣，係令到我哋想去做一個出嚟，同埋我一個 project。同埋我覺得呢個 project 建立咗我哋正確嘅價值觀啊！我哋好重視，我哋好重視 roadmap 同埋本身個團隊嗰個責任。即係佢哋係即係好多 project，好似頭先阿 RB 咁講咧，係佢賣晒，其實佢就覺得自己責任完咗，佢就咩都唔做㗎啦嚇。但係呢個 project 佢唔單止做晒佢賣之前 roadmap 入邊承諾嘅嘢，佢個 roadmap 係不停 update 嘅，仲係佢
會留意到嗰個market 嘅波動啊，佢哋 community 入邊嗰個發展個速度啊，咁而去再不停調整同埋加啲新嘢落去咯。其實我哋成 crew 人都有㗎，係我哋成 crew 人都有買，係冇人蝕錢，係啊，個個都賺錢，係啊。係啊，即係咁佢唔係升升，佢唔係好似你見到平時啲 crypto 或者係 NFT 一爆2000倍、200倍咁樣，可能1-2倍咯，佢好慢啊。不過佢肯定我哋好有信心，佢一定唔會歸零咯。即係你當傳統藝術行業咧，好多時都係 through gallery，佢推薦佢俾啲乜嘢你睇乜嘢啊嘛。咁但係變相我哋去到 NFT 嘅世界就係、我哋就係自己經理人咯。即係我哋點樣 promote，我要點樣去令到人哋見到我哋係 creator 要做嘅嘢咯。即係並唔係我係畫完啊，我哋算啦，有冇人睇算冇所謂，唔係咁樣咯。咁可能變相咁樣，我哋嘅曝光率會大咗。我諗呢個覺得，我諗呢個同去中心化都有關嘅 decentralize。即係頭先佢講話，你現實世界其實就好受一啲權威去推薦啲乜嘢叫好，咩叫唔好。你上到 blockchain 就冇咗呢個限制，甚至乎你唔會淨係見到好地區性嘅創作咯。所有人都係睇晒全世界嘅，然後見到自己中意嘅嘢就會走埋去。一聚到一班人係中意同一樣嘢嘅時候，嗰個價值就會出現。咁呢個係我覺得係 blockchain 因為去中心化呢個概念，令到啲人可以將啲錢直接放咗落去佢中意嘅嘢嗰度。我估下可能買嘢嘅人咧，其實咧都係俾，即係現實世界裏邊啲人買藝術品都係俾咁多錢，但係中間俾嗰啲 agent 啊、gallery 啊掹走嗰啲啊，咁個 artist 咪收少咗咯。其實，咁我哋而家係直接收到個客直接俾我哋嘅咁多嘅金額，咁咪好似我哋賺得特別多咯。但係可能其實個世界就本身就應該係咁，個 artist 多咗話語權，又多咗個自己定價嘅權力，係啊，因為我啲嘢靚唔靚唔係其他人講咯，係直接交易嘅嗰兩個人講咯，咁件事就會變得雙方都係攞到最大利益咯。咁同埋佢有一個名人入去，令到個 project 壯大，升到好高。咁其實佢一定有佢嗰個實力長處喺度啊！佢一定有個原因，唔係淨係有個人走入去，我買咗一隻，你哋買啦就咁樣咯。係啊，因為嗰啲名人都係用自己錢買噶嘛。係，即係佢係買，佢係將自己嘅信心放咗落去啊嘛。佢唔係收錢代言嗰個嘢啊嘛。係，即係點解佢係一個平等嘅地方？就係頭先佢講銀行啊嘛，你可唔可以睇到銀行入邊啲嘢？你可唔可以睇到銀行點樣用你啲錢啊？係嘛？但係呢度就可以睇到晒所有人點樣用嗰啲錢，嗰啲錢嘅流向。即係冇去中心化個原因就喺呢度。我哋而家現實世界就係信任銀行、信任政府、信任啲監管機構，去幫我哋確保呢啲錢嘅流動係合情、合理、合法，係保障到我哋。但係我哋其實睇戲、睇新聞都知，其實背後好多唔見得光嘅操作，係咪？但係喺 blockchain 上面反而就係令到呢啲嘢透明晒，係每個人都可以互相監察，咁個平等就喺呢度出現。NFT 個層面嗰度，我哋其實就係不停探索緊，會唔會令 NFT 呢樣變得更有價值，令到人更加相信佢嘅價值。同埋好多我哋覺得天馬行空嘅嘢，我哋現實世界做唔到嘅嘢，我哋點樣喺 blockchain 上面實現？呢個係 Holy Shoot 係第一步。我哋個主題係足球啊嘛 ，Holy Shoot。我自己其實我係球迷啦，我係教練啦，我係球員啦。我希望其實藉住 Holy Shoot 呢個 project 咧，令到人哋更加認識足球嘅。我希望可以聚集到一個希望將會成為 blockchain 上面最大嘅 football community， 甚至乎係 sport community。因為我哋可能之後再會開發其他運動嘅 project。唔好話淨係買一樣嘢係為咗我要入嗰個會籍，我要入到一班啲明星，好多人入去賣咗嗰個 project， 我都要入去咁樣，純粹係好威好型咁樣咯。我想嗰件事係你攞嗰件事係你真係覺得佢有價值，並唔係人哋覺得佢有價值，你又覺得佢有價值。
係啊，因為嗰啲 project 可能你萬一嗰啲名人全部都放棄咗啦，咁佢就冇價值噶咯，變得係咪啊？但係呢啲係虛榮心。但係如果我俾架車你，就算佢唔係好貴嘅名廠車，佢本身都有價值噶嘛，佢都值錢噶嘛，因為佢有佢嘅功能啊嘛，係嘛？佢提供到你生活上一啲需要啊嘛。我哋想 NFT 都唔再係俾人哋一個咁嘅感覺，就係我買虛榮心，我諗住追捧，我諗住炒，我係想佢哋買一件商品，而呢件商品係靚嘅，即係就算我買一張紙買把掃把，我都可以除咗功能之外，我都可以整靚佢噶嘛。咁對我哋嚟講 NFT 或者我哋而家做緊呢個 project 嗰個目的就係咁。